二師兄，大師兄嚟先得㗎。二師兄對呢長白山個狐狸，一定唔即係好似我咁啊，聲都變晒。先至聲，一定唔超過3牙。你大啲錢㗎咪？慢慢嚟，慢慢嚟。依家4個歌星度啊，唔係我驚好撚焦急， 5個啊，我驚我好火嗰度搞到佢啊！個肥仔，我就聲開始，又喺度唱歌喎。我想開做咩？始，你係店鋪3牙，嗱嗰啲師傅嚟㗎，你即咁撇過去啊！如果俾人走馬下你，條數啊，又排休冇撩㗎啦。哎呀，屌你老母跳啊！咁禮樂嘅，我跳跳啊！哎呀，屌就係咩啫？唔係，哎，好，比賽，紅色呢隻二師兄嘅，你老母狐狸又玩宗師啊咁，哎，捉行啫，唔關事。佢兩係關事，佢兩隻二甲手咁撚急膽啊！屌咁撚有型嘅，嗰兩隻大撚過佢。但係相當好牙喎。大個，你嘅隊啊，個打法啊，狐狸開到打100分嘅，你諗下，馬狐狸係啊，好牙，狐狸識咬人㗎嘛，狐狸咬入佢牙，好牙，識咬人啊！唔舒服啊！打贏咗佢啦，唔好唱歌啦，都係唱歌嚟嘅，贏咗。好撚辛苦啊！粒豬頭啊！啦，屌閪都唔出嘢，唔辛苦。轉到3牙佢啊！我出聲，咬啊！狐狸仍然比賽緊， 2牙，打住交，個走都冇頭，你一講話走，即刻俾佢冇錯啦，俾佢咬一啖啦，出聲啦！大家頂牙嘅，出聲俾佢咬啦！人哋仲打嘅，傻嘅，人哋狐狸打100分，你都係以為隻雀唔打交。仲係打住交，跑腳，仍然比賽。唱啊！你哋而家唱啊！唱啦！睇下仲敢唔敢唱？人哋逆市都未仲有嘅，你唱歌。條須啊，梗撚咗，俾人整撚咗。冇晒啲爪㗎啦，狐狸嗰隻。比賽緊，大㗎啦隻狐狸，打住交，懟埋就走㗎啦，而家懟埋佢，拎唔緊㗎啦，黃色嗰啲都係打交㗎，咬落去啫。人哋仲有逆市嘅。整牙，咬落去，係咁掟啊，真係，走啦，未得嘅都響住翼。後一個，上波啊，追啊，試翻，停住，未得，走啦。